我哋就係住呢間民宿啊，我哋喺4樓，咁啊喺樓下士多食完嘢，跟住出發，行過去得㗎啦，唔使搭車。行過去對面山，睇車啊！你周志行嚟馬路嚟喎，知唔知啊？嗱，我哋咧就唔使行去左邊，左邊好多人咧就排隊入去啊！我哋行個捷徑啊！我哋由星空美食夜市穿上去，我在張家界很想你，星空夜市不止好事，犀利呢個牌！我哋行捷徑，我哋捷徑咧呢度有間全季酒店啊！入到呢個古城喎，都有嘢賣，有帽賣啊，有眼鏡賣啊。景區啊，度度都指景區嘅。星巴克喎，哇！呢度可能好多嘢食㗎嘛。但未開。天公造美喎，今日好天喎。呢陣間落。售票廳。嗱，穿出去見到啦。直升機啊！歡迎我哋 ，Hello！ 咁早有咁多人，哇 ！Starbucks 啊，好大間喎！嗱，我哋見到呢度武陵源啊，係啊，小豆的係嘛？係有隻小狗啊，小狗屙喺個像嘅背後啊，仲要喺度跳舞啊！哇 ！KFC 有咁多嘢食喎呢度。哇！上面好靚喎，嗱，武陵源啦，我哋入去先。森林公園景區東湖。我哋從白龍天梯入口。哦，我哋呢度有。係啊，我哋有。好嘢！我哋入咗場啦。哇，好恐怖啊！亂曬龍啊！犀利啊！唔知兜咗幾多個圈啊！人到十八彎。係啊！哇，掟彎，就此入直路，勁多人啊！又話淡季嚟嘅，點解咁多人嘅？有旺季。耶！準備上車。我哋排咗10幾個圈啊！兜咗幾多啊？從面啦，去公車，上到山上面。大自然嘅環境真係美麗啊！仲要排隊啊！好人啊！好，我哋到呢個白龍天梯呢個站啊，咁啊落車，我哋就要排隊入口啊，喺呢度走入去。哇！你睇下有啲山勢，你睇呢度，我哋搭呢架，直接上去啊，幾有氣勢。係啦。呢度我哋唔係搭電梯喎，呢度係穿過電梯喎。仲有啊，仲要扔啊！呢度扔樓梯啊！咁有啲老人家邊度扔到㗎？呢度好長㗎。頭先有班人攝埋嚟打尖。一上到啲樓梯咧，就俾我哋追翻佢。哇！上到嚟啊！我哋上電梯啊！白龍天梯，世界第一梯。我哋呢度有。
上行檢票口啊！我哋依家排緊隊啊，唔知要排幾耐咧？淡季啊，淡季都咁多人啊！哦，又要檢查，要攞證件。好，我哋出去，搞掂。哇，無窮無盡啦，又要直行啦。好，上到嚟呢度啱好啦，就係電梯位啦。好，佢集住咗，我哋等下一步。揀到個頭位啊，將時刻望住上面啦。媽咪 ，hello， 準備啦，上啦。一陣間嗌大聲啲啊！哇！好快啊！哇！你睇下，好快啊！呢部機88秒。嗱，望住啊，望住呢度。哇，好靚啊！Absolute escalazioni. 啊，上到頂啊！開嘴，咽口水。你睇望翻下面。上到幾高？哇，有啲花，睇下啲樹，有啲花。哇，隻耳有冇事啊？我哋出去啦！哦，食乜卡啦？就係咁樣㗎咋，就係一嘢排咗咁耐，就一嘢就上嚟啦。好，出去咯！嗱，我哋睇下個地圖先，如何點樣行？呢度係咩啊？呢度有，依家好似我哋都漫無目的咁。我哋跟住又要搭車啊！唔使急，我哋上咗車啦。我哋依家咧坐5分鐘啊，去袁家界係咪啊？去邊度啊？去袁家界落車，落咗車啦，我哋就去到呢個袁家界啊。咁我睇下個地圖，睇下點樣走先。呢度仲有啲小食賣啊，周圍都有嘢食，有廁所，有嘢賣，有嘢飲。睇下個地圖先。呢度係後花園條出嚟。嗱，剛才我哋喺呢個天梯下嗰度，八龍天梯嗰度咧，觀景台搭巴士嚟到呢一度，係麥當勞呢個位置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由後花園啦，一路行啦，迷雲台啦，哈利路亞山、連心橋、長壽潭，呢個咩啊？唔知乜嘢啦，總之一路行翻出去，我哋行黃色嗰個柔道啊，好，出發。咁啊，柔道入口啊，迷雲台啊，咁我哋呢度去。哦，呢度有個 information 啊，有冇地圖嘅咧？ This way. Okay. Thank you. 哇，有橋啊，可以搭橋啊，台你啊，400蚊一個人啊，犀利啊！依家啲 information 咧冇地圖嘅，淨係得個文字嘅。你應該整啲 QR code 咁啊，俾我哋下載個地圖都好啦。嗱，依個小朋友落緊嚟啊！切下第一條。呢度啊，呢度啊！我哋呢個團過嚟。
得兩個團友嘅啫。Come on！ 呢個點餅啊？哇，有好多嘢食啊！好家鮮肉餅啊！我唔食啊我。呢個都正喎，呢個梅菜扣肉餅喎，呢個烤出嚟，30蚊份啊！土豆啊，有涼有粉皮啊，有烤腸啦。哇！你唔使驚餓死啦，好多嘢食，有果汁啊，青瓜雪凍就好好食嘅。我哋呢個美食團啊，呢個係咪你㗎？多少錢？30，小柳肉30。對。呢個食得飽，是但啦，照俾你啦。旅遊嗰啲梗係貴㗎啦，膠袋裝住，好正喎呢個。最有興趣呢個。你呢個好唔好食啊？即刻食啊！哇！呢個好飽喎，食得。係啊，我想食過呢個葱花好唔好啊？葱花好啲啊，15蚊。好啊，買個葱花。什麼味道了吧？葱花。對。15蚊啊，有寫啊嘛。嗱，我哋咧迷雲台呢邊行過去。咁我走入去迷雲台兜個圈，75米。逆走啦，我諗兜住呢個圈咁樣兜個圈。啊，沿途個景好靚。可以的。那你看有几样就行。你看这景都漂亮。2、1。咱们这边是到上柳营的这边，独家佐料是吧？直播的时候这边可以参考到上柳营的啊。来走，下一个。走上来到上柳营的，大家一个吃到少，随便吃着嘛。哎，下，来，这边的这张这边可以。这就不要吵，不要吵，有我这里都有这里。唔係雲台兜翻出嚟，跟住我哋去阿凡達啊！ Hello， 我哋繼續去，好靚啊！嗰度個景。好啦，來了景點好壯觀啊！呢個係咩山啊？佢有分㗎。咦，多人嚟邊？掃描觀看啊，係啊。一開始你可以稍微看一下啊。呢度就石峰林啊。這個完全部的動作把它甩出去，還要買個盒牌。左右都可以去嘅，天下第一橋啊，乾坤柱啊，有啲花啊，有啲樹生得咁高，好靚。啊，這昆柱，好。阿凡達取景柱。 这个掌握全部，这个要不要？好，到了。他也有一个，30，我这边也有了。摘入了那麼久，那你看了啊？你揀啦，你揀啦。呢度啊，阿凡達賣嗰啲紀念品啊。
里面可以加上宝娘。要哪一个先生？哇！呢度好旺啊！我哋啱喺呢度影完相，玩完個阿凡達，我哋去天下第一橋啊！这个就这一呢度落去，哦，呢度下邊就係噶咯喎，我已經見到條橋咯喎，有咩特別啊？呢度驚咩啫？我哋行呢度啊！天下第一橋，哦，呢個景咪靚咯，個個喺度打卡。哇！行開啊！讓路啊！哦，犀利啊！哇！呢個勁啊！呢個400蚊啊！唔好篤到落嗰個窿度。呢度。山谷。原來唔係呢條係啊，天下第一橋喺上面啊。上下都得喎。上去啊！加油！努力加油！呢嚿谷公石啊！搞笑，好石唔爛路啊！我覺得嗰兩個螺絲釘好似要彎低腰先可以過去啊！鞠躬啊！鞠躬石啊！有個景點大家看一下，那你們走這麼快，我聽到你是我們兩個人看吧，我記得。小平頭。神龜問天啊！啊，這個地方，兩個烏龜呢？一臉的烏龜，一臉的神龜。雙龍泉啊！呢個冇水出嘅，非飲用水啊！哇，好舒服啊！哇！你唔好掂落去啦，好污糟嘅，千年嗰啲青河。我哋出到嚟呢個歸回自然啊！放生嘅，但係唔可以捉喎，有魚有龜。水魚啊！啲龜都浮起咗都唔喐嘅。此放不撈，千年放生池啊！高巷子去。好。这边可以拍照留言，拍照片10块钱一张，好看就要1分钟就能取。单人可以，一家人可以带全家附带的。这边可以拍照留言，拍照片10块钱一张，好看就要1分钟就能取。单人可以，一家人可以带全家附带的。这边可以拍照留言，拍照留言。8元大鈔啊！我唔識睇啊！我哋原定咧諗住喺呢個天子山嗰度搭索道嘅，咁今日咧原來個索道壞咗啊！咁我哋要改變策略，我哋去改變行邊度啊？喺楊家界索道落，對面又係好多紅色嘅掛繩啊定乜嘢啊？唔知咩嚟嘅咧？我諗就係許願嘅天下第一橋啊！我去望一望先。
皇家蜘蛛人現場表演。哦，原來呢度天下第一橋。哦，哇，好犀利呢度，懸崖超逼啊！呢條天下第一橋，鎖山。鎖山塘啊！你等一等我得唔得？你陰啲。好啊，先睇到就係紅卜卜。对对，你就是往下天橋鎖記。他们是在那里有可以吃的。我哋繼續上去。鎖山啊！好，呢度落返去。咁啊，兜咗去呢個鎖山，開門見山，咁啊落返去。然後從另外一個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哇！呢個犀利呢個，咁樣搬嘢。剛才那個人不跟我說停車場啊，以為他跟我說往這裡可以下去，是下去了。又要繞這裡回來下去。就係兜咗呢個鎖山啊，一個圈。好，再出翻去，上翻去匯集佢哋。哇！個山勢勁險要啊！我哋行翻去停車場嗰邊，呢度捷徑嚟嘅呢度，唔上到嚟係樹上面要等交配嘅，佢會死嘅。上到嚟都好快會死㗎啦。個命係啊，個命運冇辦法。香港行山、大陸行山都係㗎啦，一定綁絲帶嘅。嗱，呢度有絲帶就即係有路啊，有路就行。嗱，呢個欄杆，哇！禁止通行嗰度我哋走咗出嚟，行捷徑啦，去少咗兩個山頭，呢度出翻去，出翻嚟車站。看见那个地方有了，看见地方有就是这样。阿凡達生態餐廳，坐車就呢度，乘車入口有啲特赦啊！喂，呢度冇人喎，快啲走啦！你都俾咗錢啦？幾多錢一個人啊？我哋500蚊啊460幾啊！460幾一個人入嚟呢度嘛？可以玩4日啊？係啊，客棧幫我哋買就400元啦。哦，小朋友咧？小朋友免費咯，成日買5蚊你入門飛咯。免費喎，周子仁擺低你喺度啦，好唔好啊？開檔。但係如果想連續玩幾日咧，不停搭咧就買多程嗰啲咯，多程嗰啲就你隨便搭都得，搭幾次都得。又上車啦！我哋去楊家界啊，坐入邊睇風景啊！咁我哋楊家界索道呢邊過去咯。人多行嘅地方就係我哋要行嘅地方。
佢有個索道壞咗，變咗我哋都要改變計劃。食啊又係啊！我哋入呢一間啊烏龍仔農家樂，入去食下嘢先。在里面坐。好的，好，謝謝。我哋開餐啊！使唔使咁大桶啊？周姐啊？點啊？軟腳蟹？軟腳蟹？好啊，喺呢度坐50蚊啊，1.5公里啊！我哋繼續向上行，哇！有3隻馬騮仔啊！向上走，哇！ Oh my god！ 啲人好核突啊！哇，爽啊！哇！呢個我驚你手指要斷啊！我坐落去。俾錢咪有得坐咯，呢啲好似啲感覺好似飛行服務隊救人咁。好，咁我跟住嚟緊，我哋就楊家界索道，搭索道落翻去，入站喺呢度。好，又要坐纜車啦，冇人排隊正啊呢啲。入去，好。哇！哦，開始啦！落翻去南湖附近嗰邊好似，我哋去跟住再揾啲地方去咯，我哋。落到下邊咪應該係玩水噶咯喎。佢好似都要搭車過去，好似。哇！呢度好靚喎，呢個景都。佢呢個景都好靚啊！後邊嗰個柱嗰啲都。喺啲呢個好靚啊！呢個。喺啲山與山之間咧，個罅隙啊！高山峻你睇下啲石，你睇下上面，山谷嘅地方咁。上面啲石，山上面啊啲樹啊特別高啲嘅，同埋有啲紫色嘅花。山間人。哇！爆花，松樹啊！但好多蟲虎啊！下邊啦，一級級嗰啲溪田啊！冇人上去喎。到站，車。呢個傷殘隊員。放我出嚟啊！我一陣間幫你飲啊！喂，去呢度買嘢飲唔貴喎，2蚊嘅喎，礦泉水。呢邊就係平啲喎。呢烤腸係5蚊2條。喂，唔係我哋應該唔應該去啊？應該已經出咗嚟。嗱，我哋頭先就喺呢度上面咁樣落。啊，上面山上面嗰啲樹好靚。我哋咧就搭去金邊溪啊，南門。啊。前面坐車，我哋去金邊溪準備啲咩嘢啊？我哋離開呢個楊家界啊！跟住你話俾佢100蚊定係佢俾100蚊啊？哇！做咩啊？做咩啊你？哇！你跟馬啊！好，落咗車，我哋去金邊溪，右手邊。哇！呢棵樹都幾特別啊，白色嘅啲葉背變咗。我以為點解咁多人抌啲紙巾咧？係咪啊？遍地紙巾咁樣，原來佢白色嘅。呢個花瓣幾特別啊！以為啲紙巾，似咩樹啊？留意乾枯樹枝，唔會砸落你個頭。呢度個環境好似仲靚喎，係咪啊，周子恒？好舒服喎！哇，呢只嗱，我哋樓梯落到嚟咧，跟住搭車。
又要搭車啦。哦，走咗啦呢個。走咗咪第二班咯。我哋又唔係趕時間。狗啊！行入去啦，我哋又落咗車啦。咁啊，車上面又冇講呢度係乜？我呢度可以直出去南門啊！喂，500幾米啊，南門嗰個咯。呢啲樹好靚喎，睇下地圖啊！呢度啊，係喎，金邊溪啊，健身部，黃石寨登山步道，呢個上山嘅，我哋去金邊溪健身步道。係咪呢度啊？係啊，頭先喺大氧吧廣場落車嗰度，冇水嘅呢度，好多花仔啊！咁呢個天然氧吧唔知咩氧吧喎，有咩特別啊？咁樣天然化。咁我哋行金邊溪，冇乜水喎。再落啲水好啲嘅。界碑啊！哇，霧化氧吧，原來呢啲叫氧吧。噴啲霧化就話氧吧。哇！呢兩隻小蜜蜂氧吧，噴啲霧化。幾靚嘅，去呢度一路啲樹又生得高。呢度好治療啊！右手邊咧，啲小朋友落去捉魚啊，有水玩啊，喺度撈魚啊！呢個小朋友喺度撈魚。呢邊有條木橋啊，嗰邊有啲小朋友撈魚啊，阿女急不及待啊，跟埋佢一齊撈魚啊！好，Go！我唔係我搖啊，佢係咁搖啊。冧咗我就笑啦。哎呀，好危險！呢個名副其實嘅氧吧廣場，冇我停啊！呢個冇
我將無我，不負人民。楓葉啊冇乜興趣啊，成日見，冇乜特別。喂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五指山啊？呢個位好靚。五指山啊？好似係。哦，係咪五指山咧？係咪《西遊記》取景處咧？哦，呢度最靚啦，張家界國家森林公園。嗱，我哋今日呢兩個隊員咧行到腳軟啦，搶答題。係咪啊？搶答題。咁我哋唯有提早出翻去南門係咪？跟住翻去我哋我有嘢要你哋搶答啊！搶答，你講個題目嚟啊！就係呢度有咧，嗰條吊橋咧，有一種魚嘅。娃娃魚。係。佢有4隻腳㗎。水魚。明白。水魚。我唔係。單身娃娃魚。啊！我哋行翻出去啦！我哋係咪行到甩碌啦？係咪？遠啦！我要跌落地板啦！咁啊，出翻去，快啲出翻去休息下啦，翻去酒店。拜拜，今日到此為止啦。頭先行翻出嚟嗰個位置，呢度就係張家界國家森林公園，呢度係南門入口啊。好，咁我哋就轉翻出去遊客出口，10幾公里啊！我哋呢個係南門啊嘛，南門翻去我哋嘅個民宿嗰度就10幾公里啊，40幾蚊，我哋就 call 咗滴滴翻去，即刻有車。今晚就食呢間索溪山寨。買啤酒飲啊！哇，都好大杯啊！螺丝还是肉？螺丝还是肉。这小朋友最喜欢吃这个花骨头一样的。对。然后拿个吸管吸。加糖漿啊！我要加一点蜂蜜啊。对，它的味道就是，它好多人卖的不一样，不一些，一些有是吧？哦，吃就是它的。他们家的都好吃，是吧？对。为啥给你？好唔好飲啊？唔好阻住咋！加油！冇力啊！俾翻佢，俾翻佢啊！这个也是热的吗？哎，都是热的，新鲜，在这儿现做的啊。好唔好食？好香喎，好似。聞嗰陣香味。